媽咪嘅花花。今日做芒果布丁，材料有芒果啫喱粉，一個芒果，兩碗淡奶，一個椰漿。啲水雞落去，兩杯水。將啲糖攪勻芒果開邊，一條條將佢放出嚟，快啲芒果肉出嚟。整完啦，出食先。污糟啦，睇首先芒果粉杯度。你水凍咗啦，而家去加蛋黃，倒一椰漿。兩隻蛋好啦，而家擺入雪櫃。芒果布丁整完啦，好食